考俾我哋。講文言文真係喺考試度有出翻，逐隻字咁拆晒俾你睇。做好多名人嘅例子俾我哋啦。以前咧都唔識寫議論文，報咗堂之後就發現例子係好緊要。範文、作文啊，或者綜合嗰啲，直接抄翻落去個篇文嗰度。就係睇佢啲範文啊，學下點樣寫得好。每一期都有好多獨有嘅招式。作文即係每個月都有一樣咁搞，樣樣咁搭起嚟就升到個 grade。文化點對我有好大嘅幫助。咩文化點喺作文度可以應用翻出嚟啦。skills 係有用，好耐心教。對考試有幫助。所有你想教嘅地方，好詳細咁樣講翻俾你聽。